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A Grade 美食團。今日咧就嚟到呢個中餐特輯啊，記得睇到最尾，有最好食嘅兩間燒肉店。第一間呢，我哋先嚟到呢個雲之南啊。大家嚟到溫哥華有好耐啊，我自己就冇食過啲大陸嘢啊。咁我覺得呢間呢係極之正宗，就好似翻咗深圳呢，食嗰啲好濃啊，好多香料啊，有好多味精嗰啲大陸菜咁啊。話就話係雲南菜啦，咁其實就咩都有嘅。你見到入邊裝修啦，個茶嗰個碧螺春啊，簡直係翻咗大陸咁啊！我哋嗌咗個嘢飲啦，呢個嘢飲就幾特別嘅，有塊包喺入邊，咁啊係椰汁，跟住有啲椰絲，食落咧幾過癮，即係甜品但係又飲得咁樣嘅物體，咁啊有啲椰奶，甜甜地。其實就應該伴住啲辣嘢食咁就最好嘅，我諗。咁我都好後悔咧，一開頭咧已經起勢咁飲同起勢咁食啦。咁啊，因為之後辣嗰啲咧都幫唔到手。咁我哋再嗌咗個咧，就係呢個雲南小鍋米線啊。個鍋咧就係個銅鍋嚟嘅，都幾的式別緻。嗰啲米線咧就我嫌佢又粗大肥咗啲，就好似泡咗水咁啊。咁啊，可能食慣淡仔啦，即係有少少 al dente 噶嘛。咁啊，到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全晚最好食嘅，就係一個小炒，有好多辣椒啦，跟住亦都有唔少嘅麻辣咁嘅香味。咁啊，餸飯係一流。咁啊，仲有呢一個嘅咧，就係炸紫薯啊，糯糯地啊，甜甜地。食飽飯咧做甜品咧都唔錯，我覺得就咧就唔油膩嘅，係都算係油炸嘅食品嚟講咧，算係爽口。呢一間咧，我覺得係可以再食。咁啊之後咧，我哋嚟到呢個上海大王鍋貼啊，咁啊評分咧都幾高嘅，有4.7分啊喺 Google。咁我一嚟到咧就先送上一個枝豆，個枝豆咧就唔係平時日本餐廳好普通嗰啲，佢係用一種嗰種料酒咧就浸過同醃過嘅，咁啊有啲酒香，咁佢啲茶咧，尤其是少少凍嘅時候咧，又更加好味。我哋另外嗌咗一個大牌嘅蔥油麵啊，你見到蔥油麵嚟講咧，佢都唔算油嘅，但係咧就充滿呢個蔥油嘅香味，我覺得係可以食完再食，再食再食再食嘅。個扒咧我就冇乜特別話好好啦，咁啊純粹係叫多啲有啲餸落肚咁啦。咁另外本人咧十分之中意餃子嘅，尤其好呢個東北餃子或者上海餃子。咁啊呢個嚟個煎餃啦，仲係嚟個水餃。咁啊兩個餃咧個皮咧都十分之厚，尤其是個水餃咧連埋個湯又非常之暖胃，仲有啲香蔥。我覺得係有種嗰啲細個嗰陣時咧返大陸旅行，凍冰冰一落機或者一落火車咧，跟住喺度食啲街邊小檔咁嘅感覺，我覺得非常之開心。呢一間十分之推薦咧，大家去試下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呢個隨園啊。咁我諗好多列治文嘅街坊咧都好熟悉噶啦。咁啊，多數我去親咧都係同姨媽去嘅。咁啊，因為老人家飲茶咧就食隨園就最啱啦。佢其實都係上海菜嚟嘅，咁所以你見到先嗌咗個小籠包啦。小籠包係皮薄多汁啊，咬開佢咧，啜佢咧係啲湯咧係會吸到出嚟嘅，即係呢度嚟講係十分難得。再加埋個戰鬥碗嘅啤酒啊，仲有當然啊，我亦都好中意呢個嘅生煎包啊，咁啊我都有嗌個。汁咧亦都係好豐富嘅，大家睇下，哇！直情係你咬錯位咧，就會逼出嚟，逼到成身都係。跟住仲有一個上海粗炒啊，咁啊你都見到啦，唔油膩，乾身啊，咁同埋佢啲辣椒醬咧、辣椒油咧，真係一食上癮。食完再食，我都想問下咧，有冇得買翻屋企啊？我覺得呢間喺大時大節帶啲長輩啊、親朋戚友嚟食嘅話咧，尤其是係中意食上海嘢嗰啲呢，都應該都唔錯。不過呢，就記得要 book 位，因為佢哋都好爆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去開始食呢個燒味啊。先嚟第一間呢，就名家，大家呢都知好出名啦，喺呢個 Superstore 側跟。
咁啊，先睇下個湯先啦，熬到咧已經係十分之濃郁啊！咁啊，亦都咧唔係嗰啲味精湯嚟，我諗都幾足料。咁啊，飯咧就粒粒分明，汁我覺得可以多啲。咁啊，至於燒味咧係比香港更好嘅。咁但係茶嗰啲我覺得可以唔需要啦。我自己本人因為中意澀啲嘅，呢度嘅茶咧就比較清啲，就冇咁澀。咁啊，你見到肥叉同埋燒肉咧都係好 juicy 嘅，睇都睇得到啊！食落去咧係逼啲汁出嚟啊，非常之開心。同埋咧嗰個服務態度方面咧係好有呢個香港嘅親切感啊，亦都十分之忙碌。見到入邊咁啊，我哋再之後咧去到呢個廣東燒臘專門店啊，叫做個湯，我覺得係咁多間入面最好飲嘅。咁啊，當然就唔係個個都啱飲嘅，係啲比較濃味精嗰啲湯嚟嘅。我自己就十分之喜歡啦。因為我自己屋村大啊，咁啊中意咧就喺啲樓下嗰啲餐廳咧就係好多味精嘅，咁啊十分之好飲。呢間嘅燒味我覺得就爭咁啲，佢嗰個飯咧就乾身，直情硬添啊，我有少少傾向。咁啊嗰個叉燒咧就乾身得滯，可能我哋嗌冇特別嗌肥叉定瘦叉嘅，佢俾咗啲乾身嘅俾我哋。咁啊，燒肉其實都幾好食嘅，但係咧個燒肉嗰啲皮咧就好易唔知點解甩出嚟啊！我諗係天氣問題啩，或者可能係隻豬嘅問題，我都唔知啊。咁總之就咁多間入面咧，我覺得呢一間係相對係真係要比嘅話係遜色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咪好食咧，係我覺得係都 above 香港你平時食到嘅 average 嘅。咁即係基本上香港都幾入好多鋪頭都。咁但係嚟到呢度呢，我覺得可以建議大家唔食燒味飯，食呢個生炒糯米飯。生炒糯米飯呢個呢係十分之好食，亦都粒粒分明，亦都有呢個嘅糯米嗰種糯糯地啊，仲有嗰個臘腸嘅香味。其實就我見溫哥華呢邊其實好難揾糯米飯，莫講話好食添啊！呢間嘅糯米飯呢，我覺得係非常好食，簡直佢叫自己做燒味飯店呢，我覺得係有啲浪費咗呢碟生炒糯米飯，佢應該係專推呢一個糯米飯呢，我諗就大把人排隊啊，同埋好足料。你見到我哋打包拎走呢，仲可以食多一餐。咁啊，我哋最後嘅呢兩間，其中一間呢就叉燒餅燒味，我覺得係最好食嘅溫哥華。咁啊，我哋坐低啦，你見就都唔單止燒味嘅，有埋呢個瀨粉食添。咁啊，燒味咧，我嗌咗呢個叉燒燒肉飯啦，同埋瀨咧，我哋嗌咗個叉燒燒雞瀨嘅。咁啊，叉燒燒肉飯咧，個燒肉係油膩但係唔會話滯嗰種油。咁啊，非常之好味可口。再加埋我哋識嗌啦，嗌肥叉。咁啊，成個飯咧，亦都有好多嗰啲蜜汁咧滴咗落去，非常之好味。當然咧，我哋再另咧就嗌咗呢個瀨粉啊，咁但係其實個瀨粉咧就係呢個米線嚟嘅，咁啊，亦都個米線咧亦都係呢邊嗰啲泡起咗嘅米線，同埋我自己本身就瀨粉我都好有要求嘅，咁所以冇計，咁啊再搵。之後咧，我哋去到呢個百家店啊，最後一間嘅燒味店，亦都係非常之好食。咁啊，你見到啦。係閃閃生輝啊，同埋師傅嗰個砧板咧已經剁到係扁晒，好似喺深水埗食嗰啲咧一樣。咁啊，手起刀落，插咁樣，哇！就係多年嘅功夫。嗰個燒肉同埋個叉燒咧都係多汁嘅。我哋嗌咗個叉燒燒肉啊，咁啊你見到啦，多汁啦，亦都好足料啦。基本上肉咧係多過啲飯啊。咁同埋係十分之好吃，嗰個唯一個不足咧就係你要彈咧就係啲膠筋交叉咧，真係破壞咗嗰個質感。但係亦都冇咗嗰個叉燒嘅嗰種美味咧喺口度爆發，同埋一啖飯一啖叉燒真係十分之開心。咁啊，今集係咁多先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個中華料理特輯啊！咁啊，燒肉燒味呢度溫哥華真係數一數二出色。如果有咩中餐好介紹，記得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等我都有再去試下。
我哋下次再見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。拜拜。